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咧都冇認識主耶穌，都冇翻過主耶穌，學校或者姊妹啊親近嗌我翻教會都冇嘅。直至都係大概係10幾年前嘅時候，有一次咧，有一個姊妹咧邀請我喺灣仔新醫館有一個佈道會我去參加，當時好震撼。我一聽，哇，點解咁嘅？主耶穌為我哋死，為我哋鞭傷，好，我覺得好震撼。如果個個人都相信主，呢個全世界就全部都係好人冇壞人。我當時就決志咗，相信咗主。咁但係由於呢個姊妹咧，就之後冇再跟進我，咁我依然過翻我自己嘅生活啦咁樣。咁之後再係有一次咧去一個健康講座，嗰陣時候咧就識到 Catherine。嗰陣時我哋有團契啊，詩歌啊、唱歌啊咁樣。咁慢慢咧就認識主耶穌，而且佢就帶我翻教會認識咗葉大衛牧師。我嗰陣時候咧翻教會啦2年啦，喊足2年。人哋講分享又喊，牧師講道又喊，成日都係喊，我都唔明點解嘅。有啲姊妹都走埋嚟問點解你喊，我都唔知啊，唔知點解我喊得好犀利，唔明嘅都。甚至乎嗰陣時候，我先生係未相信主嘅時候，去接我飲茶嗰時候，佢話：你翻咩教會啊？翻到喊到豬頭炳咁嘅，你間咩教會嚟㗎？咁樣，哇！我都唔知啊咁樣。咁但慢慢咧就係認識咗啦，咁知多啲關於相信咗主係要做啲咩啦，有啲咩唔做得啦。咁跟住又翻聖靈學堂啦。咁之後一齊就係洗禮啦。洗禮咗之後冇幾耐就發生一件事，即係我要面對我先生做一啲嘢對我唔住嘅事。我好大嘅晴天霹靂，我當時唔知點做，唯有叫佢一定要返教會，因為我第二日就係教會，我就要叫佢返嚟見葉大衛牧師，因為佢係心理輔導同埋家庭輔導啊、婚姻輔導啊，所有嘢我要佢一定嚟返嚟見佢咁樣咯。咁返咗嚟咧就幫我哋輔導咯。咁因為我相信咧，我哋相信咗主，我哋要寬恕原諒人哋。我知道我嗰陣時候，我個先生係未相信主嘅，佢跌咗一啲陷阱，一啲壞人嘅手上。咁當然佢自己都係應該要負責任嘅。咁佢覺得我可以原諒佢，好平靜咁接受佢，原諒佢。佢覺得好奇怪。我話唔係我有幾叻，係因為有個主耶穌喺度。佢叫我哋要寬恕人哋，要包容我哋，包容人。咁我係相信係咁樣啫。咁於是乎，我先生就跟我哋返教會。我睇住佢嘅好大好大嘅改變。我相信你在座呢啲舊嘅弟兄姊妹都睇到佢好大嘅改變。佢係一個潮州人，係一個大男人主義嘅人，係一個老闆。佢可以當眾去承認佢自己做錯嘢，對唔住太太。全部都係佢自己親自己講出嚟嘅。嗰日仲係週年教會嘅，要佢講見證，佢講出嚟嘅。我見到佢好大嘅改變。我相信主耶穌，因為一人相信主，一家人都得救，就拯救咗我嘅婚姻同埋我家庭。雖然佢而家唔喺度2年，已經唔喺度2年，我都係靠住主，係日日去度過。因為我都想同大家講，就係話嗰陣時理所當然嘅嘢突然間冇咗，我哋跌咗落去情緒好大嘅嚴重嗰度，我身體都出現咗問題，情緒亦出現咗好大嘅問題。我諗住我自己都會好快揾佢一齊上天家，但我諗起我仲有仔女，咁我想盡辦法，想見輔導，揾方法去。
都靠着主，我而家可以捱過度過，感謝主。但係我喺呢度咧，好想講一聲多謝教會同埋兄弟姊妹喺我先生入院嘅期間，你哋晚晚都過嚟為祈禱。我喺呢度好想同你哋講聲多謝你哋每個人。我想講聲，希望你珍惜你身邊今日擁有嘅嘢，你嘅另外嘅一半。當你哋失去嗰陣時候，你真係會好後悔，好後悔。我相信我先生依然喺我身邊去保護我，我相信主耶穌會繼續會看顧我，睇住我。感謝大家。